呢條片就會講第5題啦。咁佢就話幾時會 increase 個 occupational mobility？咁佢個定義你就要知道翻先啦。就係話一個 labour 個 willingness 同埋佢個 able 去由一個職業轉去另一個職業啊嘛。即係譬如如果你係一個老師嚟嘅，你教中文科以前啊，而家變咗教英文科，咁你就冇轉到工㗎喎，你個職業都係冇變㗎喎，所以就唔會計落去 occupation mobility。即係譬如你係醫生嚟嘅，但係我而家你以前係醫生啦，而家就可能做廚師喎，咁樣先叫 occupational mobility 喎，即係要轉咗工喎。OK。咁佢 A 咧就話個鐵路啦，即係個交通方便咗。咁其實交通方便咗，同你轉咩工關咩事啫？係咪先？只係geographical mobility increase 咧，因為方便咗就可能容易啲去遠啲嘅地方度返工啦。但係唔關事啦呢題。B 佢就話多咗工作係需要證書嘅，即係你可以諗下。原本可能人人都做到嘅，即係可能廚師嘅話，人人都做到嘅。你可能煮得好難食嘅有啲人，但係都做到嘅。咁你個流動性咪高啲咯？但係如果你而家要考牌啦，要考證書啦，可能要去上堂啦，咁少咗人做到咯，真係。因為可能有啲人就唔想讀或者讀唔到，咁咪冇證書就做唔到，咁咪少咗人做咯。咁你少咗人可以由其他職業去轉咗去呢個廚師呢個職業喎，咁個流動性咪低咗咯，係咪先？咁 C 咧佢就話 test allowance 俾你去繼續讀書，讀書係做咩？就係拎知識、拎技能㗎嘛。咁你拎多咗技能，咁你轉其他工咪容易咗咯。你識得越多嘢，就越可以返得越多工㗎嘛。咁佢而家免你稅喎，如果你讀書嘅話，咁個 cost of 呢個讀書咪低咗咯。咁你咪多咗人去讀書，跟住個職業流動性咪高咗咯。所以答案係 C 啦。D 佢就話個 degree of 呢個專門化就大咗啊，即係咩咧？即係更加依賴咗呢個專門化咯。即係譬如可能原本專門化嘅原本都有啦，原本係分一批人做 A， 一批人做 B， 一批人做 C 嘅。而家變咗 A、B 又分啦 ，A 又分咗 A、B 又分做 C、D， 即係越嚟越細啊！啲嘢做得個工分得越細，咁就 E、F 啊。喂，咁每個人做嘅嘢少咗啦，即係可能更加重複性嘅工作啦。咁啲勞工嘅技能咪會少咗咯，學嘅嘢少咗。即係譬如可能我以前又要去北飯，又要去煮飯，又要去接單，又要去埋單咁樣。但係而家我淨係做一個動作，即係可能淨係北飯。阿 B 咧又淨係埋單咁樣。咁樣你個技能少咗，你咪難啲去轉其他工。因為 C 嗰度都講咗，你學嘢學得越多技能，咪越容易轉工咯。所以 D 咪錯咯。